Hello，歡迎翻到嚟一家再大版嘅 channel，我係阿姨，我係阿輝，我哋今日嚟到葵港掃街，冇錯。咁咧今日就唔係淨係得我一個啦，咁我哋帶埋家姐同細佬啦，仲有我爹哋媽咪啦，唔知佢哋食唔食啦？咁希望我哋可以今日食多啲嘢，介紹多啲俾大家睇。食爆葵港係，我真係好耐冇掃過街啦。冇錯。開始影片之前咧，記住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哋 IG， 咁你仲要撳埋個鐘仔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啦 ，Let's go！你睇下好多人啊！呢個位，啱啱入邊夾公仔嗰啲咧，完全冇人。出到嚟食嘢嘅地方就哇，勁誇張，水泄不通。我哋而家去買嘢飲先，因為未食得落嘢住。冇錯，我哋其實都食完早餐出嚟，跟住而家咧又熱喎，真係要揾嘢飲。有大阪關西炒麵喎，唔使翻大阪啦食啊！留喺度啦咁。有哇，試下呢間萬科，好吸引喎。有楊枝甘露喎，我要香橙愛玉啊！ OK，你要咩啊？愛玉檸檬。檸檬好，哦有得飲。而家啲指飲筒咧超級難讀啊，所以咧一定係喺佢嗰啲度篤咗先至可以行。檸檬茶，普通檸檬茶。偏酸少少，我覺得 OK 嘅。我試下飲我嗰個春橙愛玉。南波酒 OK 喎，個橙味唔係話好濃，跟住個茶味反而好出喎。想試個開心果醬香蕉煎餅，哇，好結啊！睇個樣就期間限定啊！到啦，勁多呢個開心果，粒粒。我哋行過去側邊試啊，試過先。哇，好香口！會唔會太甜啊？唔會喎。哇！你成條脷綠色啊！佢入邊係咪就已經有香蕉啦？係啊，有香蕉味，跟住再加開心果嚟，好香口啊，好香口。咁咪佢唔漏啊，咬呢個口。反而開心果嘅味唔濃咗，雖然佢咧個面都好多開心果碎嘅，都係好食嘅。但係如果佢嘅賣點係用開心果醬嚟做賣點咧，我覺得未夠開心果，但係好食嘅，大家都可以試。呢間嘢應該係幾好食嘅，因為佢入邊個香蕉咧都真係好甜喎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快啲食完之後就食第二間。我哋啱啱 order 咗煮你隻蜆啦，咁咧我見到有幾個人咧拎住一個藍色紙筒，裡面有啲串串。我哋想揾埋嗰個，但係唔知喺邊個位，亦都唔知係食咩。我哋都揾埋先，因為個蜆都要等5分鐘。行嗰個藍色筒揾到啦，係呢個麻辣串串嚟㗎。哇！呢啲嘢原來唔係好啱食喎，定係我哋留唔係好吸引嘅食第二間啊？揀個第二間啦。好，我哋去翻個蜆先。我哋而家去攞蜆先。Yes。Thank you。哦，攞得。哇！好。影下先。好香啊！啲蜆都好甜啦，應該嚇。係咪？呢間都大推嘅，其實幾多錢啊？你咁樣一個蜆加個粉絲，冇記錯好似40幾蚊，係啊，定唔知50幾蚊咯。我因為加咗粉絲，都幾抵，都好多。哇，好甜啊！勁鮮甜啊，冇錯。嗰啲蜆整得勁好，鋪晒沙。佢呢個係白酒牛油煮啊嘛。係啊，我哋揀白酒。我都唔知佢原來有蒜蓉，跟住咧，哇，勁夾嗰啲味。呢個都唔使諗啊，都係必嗌，同埋勁多粉絲喎。紅姐認證啊，佢係香嘅，唔係臭嘅。我咧本身個 target 咧，我自己私心係想食撈嘅，但係咧好似陳皮魚蛋吸引啲，咁我哋而家就行翻去買陳皮魚蛋先。係。星期日嘅葵港係真係人多到不得了。我哋而家逼翻去前面買嘢。好。Thank you。我哋嗌咗魚蛋燒賣雞腎，同埋山腸。好，我哋揾個位食先。好。呢個凍食山腸。好，我食過。最想食呢個。陳皮魚蛋，好似10蚊咧，有成7粒啊。好味道啊！我食粒魚蛋。好啊。多點芥辣。好彈牙。係㗎。
佢呢個魚蛋嗰個魚肉味好出啊，超好味。好味啊！嗰啲陳皮味都出喎，好味喎呢間。咁佢係咪有落咖喱汁啊？係啊，個燒賣唔算粉嘅，但係又唔係好重魚肉味，好彈牙。不錯，繼續。啱啱見到人哋攞住呢一大桶1000ml 嘅，終於揾到啦，係呢間領一領啊！呢度呢啲全部加10蚊就會變咁大桶啦。咁我想呢個百香果檸檬茶，好啊，咁叫一杯。正，成個頭咁大，正啊呢個，唔使講嘢，40幾蚊咁1 lit 喎，邊買？有冇味先不過？做咩啊？夠味？夠唔夠酸啊？百香果夠啊！你而家咪再哦，茶味、酸度、百香果嘅香都有。我哋而家落去下一層先，睇下仲有啲咩嘢啱食先。我記得以前2樓都有唔少嘅賣嘢食嘅鋪頭喎，俾啲公仔嘅格仔鋪吸咗入嚟，全部都係呢啲辣寶寶、黐卡啊、辣寶寶、Fly Baby， 跟住盲盒，哇好多嘅公仔機啊，跟住咧佢哋好多都係夾 Jelly Cat。但係咧唔識玩佢呢啲嘅，因為呢啲罩咧，佢哋話會唔知點解揈後邊就揈左揈右，要一係就睇人夾，一係咧就自己交學費。我覺得係遠觀一下好啦。呢間味之樂睇片都有睇過，有牛雜喎，整個細碗牛雜先。一碗細牛雜，哦27蚊，好正啊！熱啊！呢個肺喎，我最中意食豬肺。你最中意用嗰度嚟講嘢啊？咩啊？係啊，個肺，一半嘢啊！唔好講咁多廢話，食一補翻半嗰啲肺，食完咪講多啲咯，係嘛？唔得啊，一半嘅，好入味啊！好腍啊！係喎，你唔買我都唔記得咗，我哋未食牛雜喎。邊個搶？喂，好味咁誒，佢都幾好，我中意有得揀 size，因為其實我哋已經食唔落咁多啦，因為我哋想再食多啲唔同嘅鋪頭。你呢個係咩 size 啊？呢個 size 就27蚊，蘿蔔都有個，我想食蘿蔔咬一半咯。勁腍喎！係啊，好啦，我哋跟住快快脆脆 KO 埋佢。超吸引啊！扁有個蝦湯拉麵，但係真係食唔落啊！鹹蛋紫菜肉鬆，呢個有鹹蛋啦，已經見到。哦，咩嚟嘅？哇，咁咪有個 OK 鹹啊，個味道鹹蛋咧，令到好似奶黃包咁樣。哇，好味喎呢個！ OK，我諗佢熱食應該仲好食。嗯2樓咧好似冇咩啱食啊，行過一個圈。咁我哋而家落多一層，落1樓，跟住睇下仲有咩食先。我揾到家姐嘅至愛啊，牛油粟米啊！家姐你想試蜜糖定係牛油啊？牛油。牛油好啊，咁我哋叫啊。食埋呢個。哇，食唔食咁多啊你？好啊。勁快搞掂。我試一個呢個先。家姐食年糕，我唔食。正常牛油粟米啫。 Yes。不過唔係啊，有啲咧蒸得耐咧都會唔好食㗎。佢呢個爽甜㗎，爽甜嘅，爽學聲㗎。咁家姐就食緊呢個年糕，係啊，家姐唔想上鏡，所以我又避開佢。幫佢打格仔咯。啊都好喎，係喎，打格仔咪得，好唔好食啊？好味。好，呢個就係年糕同埋細份㗎呢個係細份啊，呢個 size 係。我決定翻上去3樓，我 encore 露，因為頭先家姐食咗，我未食，咁跟住之後買多杯嘢飲就應該差唔多啦。我夠啦，放棄啦已經。係，好低戰鬥力啊，爸爸，係知唔知食滯咗？冇錯，呢幾日咧不斷一日食午餐都搞唔掂。好，咁我哋上睇下買咩露露。我要麵先，螺肉呢個啱唔啱啊？好，細佬話要鳳爪，我有鳳爪麵。螺肉同埋呢個蜆啊！媽媽未食，細佬先食。中學嘅回憶啊，個味道佢係中學嘅味道啊！係啊，呢個細佬推介嘅。咩嚟㗎？哦，鳳爪，無骨鳳爪。好味。呢個鮮果園好吸引啊！望下，有奶蓋，而家微生可以飲呢啲啊，有粒粒，有脆脆，或者有沙冰。
好啦，開估你嗌咗咩啊？我叫咗芒果脆脆奶蓋，原來係呢啲朱古力脆脆朱古力 Oreo 嚟㗎。我哋一直就係諗緊係咩脆脆咧？係咪焦呢度係糖啊我係咪應嗰啲咧？該揭開個蓋嚟飲佢個奶蓋咧？我哋企埋一邊先。好正，好正好 rich。脆脆係咪 Oreo 啊？有芒果肉啊！家姐最後呢個受唔住引誘啊，佢就叫咗呢啲麻辣串串。哇！咩嚟㗎呢個？菜哦，但係你睇佢食到成個身，好中意食呢啲濃味嘢啊，重口味啊家姐。不過其實都係啲腸啊、貢丸啊，跟住嗰個係咩嚟㗎？牛柏葉，牛柏葉哦，偷佢個牛柏葉食牛柏葉同埋蘿蔔同埋呢個枝竹，唔係好辣㗎咋。好滿足好啦啊！食飽飽啊！係我仲飲緊啊，好勁啊呢個！係，我呢個好得飲啊！頭先話脆脆呢個奶蓋嘅，如果以奶蓋飲品咧，佢呢個27蚊嚟講咧，我真係好抵喎。咁我哋今日都食咗我冇數嘅一樣嘢啦，但係我哋食咗一個開心果醬嗰個焦餅啦，個蜆啦，跟住煮嚟地蜆啦，跟住魚蛋魚蛋燒賣生腸嗰度啦，雞腎啦，撈家姐同我都食咗啦，跟住之後落嚟又叫咗一個雞蛋仔啦，雞蛋仔係啊，跟住又食咗一個細份嘅牛雜啦，牛雜啊係牛雜，跟住年糕粟米，跟跟住上翻嚟就係家姐臨尾食嗰個串，有啲貢丸啊、腸仔啊、蘿蔔啊，跟住加淋啲辣汁落去嗰啲。係佢好中意食呢啲。跟住我哋飲咗6杯嘢啦，係啊，其中一杯係咁大杯啦。我哋今日係攞咗500蚊出嚟用啫。撳下我褲袋先，等我一陣先。睇下而家剩翻幾多，未用晒㗎其實。我冇嗱，真係真我冇用過八達通任何其他 payment 啦，我剩翻12蚊喺我褲袋，其實都幾抵食喎，真係。下次我哋派一個窮遊香港咧，唔好翻屋企食飯嘅，限住100蚊㗎嘛。希望我哋下次翻嚟唔係夏天咧，我想去泰安樓，我都好耐冇去過。好想去泰安樓。嗰邊有其他另外一啲嘢食嘅，但係今日而家夏天真係搞唔掂。好熱。我喺呢度咧，我都室內都好熱啊。係唔知點解。咁啊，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CLSS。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記住 follow 我哋 IG，一定要 follow 我，我都會 post 嘢，我都會 post story，同埋我都會 update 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